大家好，今日我揾咗一個喺我哋裁縫業做過超過50年嘅老師傅，佢嚟緊將會退休啦。咁佢會同我哋分享一啲工作嘅經驗同埋生活嘅點滴。我咧由1960年頭開始嘅，咁啊至到今年咧2025年就超過咗65年噶啦。知啊，即係啲親戚做裁縫咁樣咪介紹咯，即係一個手藝啊嘛，即係可以糊口嘅。學徒咧其實咧係做雜工，所有啲瑣碎嘢咧都要做嘅。唔係話真係去學師就係學做裁縫嘅，啲師傅需要食嘢啊，叫我去買都要買噶啦，咁樣嘅。有啲空閒嘅時間咧，就唔可以坐喺度噶啦，就係要學下揸針啊、揸鉸剪咯。總之喺即係繁忙嘅工作完咗啦，冇乜嘢，稍為得閒咧就要學下嘢噶啦，即係學下做下啲裁縫嘢，唔會話一對一咁嚟教嘅，因為佢哋都好忙嘅。就問佢咧，咁啊講幾句俾你聽咧，等自己去摸索啦。唔係個個啦話要做就可以獨當一面嘅，就都係講際遇啦，都係咁嘅感覺啊。其實都冇噶，志在即係為咗生活咯。真係感覺就冇去諗過呢方面。其實西裝咧，始終都要着嘅，市場係一定有嘅。不過我哋從事嗰行嗰啲人咧，就斷咗層幾十年㗎啦，就比較呢個係幾大嘅問題。咁我哋要繼續加油啦！係啦，多冇錯。謝梁師傅。冇客氣。啱啱聽完梁師傅嘅分享，我自己覺得一個好嘅裁縫師傅係唔應該成日炫耀自己有幾勁嘅。應該多啲聆聽同事嘅意見同埋客人嘅要求，咁先為之一個好嘅師傅。喺度，我衷心祝福楊師傅身體健康，享受佢嘅退休生活。